Hello，朱校長你好啊！ Hello，你好。咁其實點解今次咧會參加我哋呢個跳舞比賽嘅？因為咧今次係大埔區第一次咧舉辦呢個活動啦，咁、我覺得好有意義，係，同埋咧可以俾小朋友咧個挑戰啦，同埋咧又去咗唔同嘅地方喎，嚟到小學係好特別嘅。我今次咧專登係揀 K1 至到 K3 嘅小朋友嘅，係。咁你頭先跳舞嘅時候有3個咧係好細個，3歲嘅，咁佢哋又唔驚喎，同埋咧又可以咧啲哥哥姐姐帶住佢哋啦，咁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機會俾你。咁其實我都知道咧，學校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亮點或者特色之處嘅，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你嘅學校咧？好啊，咁嗱，我哋係一間天主教嘅幼稚園啦。咁我哋咧好緊要咧，就係我哋嘅辦學團體裏邊咧有5個核心價值嘅。係。咁而呢5個核心價值咧，最重要咧就係愛啦。咁而我哋嘅校訓咧，亦都係教小朋友點樣去愛身邊嘅人啦，同埋點樣去勇毅啦，去面對挑戰啦，同埋一個責任感嘅小朋友咯。手團圓伴奏，用力跳起再手拖手，大步去走，彎腰擺扭，身體識擺動有節奏，拍拍手未怕醜，輪住大頭又行又會走，全力嗌嘈生晒。然後變陣將身體擺擺 ，1 2 3 4 5 6 7 8，人獲勝自然高興，全場振興一班精英 ，1 2 3 4 5 6 7 8，誰獲勝但求高興，全體也盡興。1 2 3 人獲勝自然高興，全場振興一班精英。1 2 3 4 5 6 7 8，誰獲勝但求高興，全體也盡興。今次表演完啦，你覺得小朋友做成點先？我係俾101分佢哋嘅。哇！因為咧，我其實咧對佢哋之前咧一路睇佢哋排練咧，都冇乜期望，我真係覺得佢哋 enjoy，佢哋開心就得㗎啦。係。咁點知咧，佢哋今日咧我都有啲擔心嘅，因為平時有啲人咧都會遲到好耐。今日我一嚟到學校咧，佢哋已經到晒啦。齊晒啦！即係我好 surprise 咯。咁跟住咧，然後咧去到嗰間房喺度等待嘅時候咧，小朋友都好興奮，同埋好開心，好喜悅。咁頭先叫佢哋跳啦，咁咧因為技術上嘅問題咧係搞咗好耐，咁個音樂都唔得。咁小朋友你見佢咧，佢係好認真咁樣喺度等待嗰個音樂。咁個音樂一起第一次嘅時候咧，佢就即刻 one 咁咯，但係就冇咗啦。但係佢哋仍然咧保持嗰個狀態。音樂一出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繼續跳，完成咗一隻舞。而家見到佢哋係好開心嘅。所以我好滿足㗎啦。所以我哋應該俾翻個 like 我哋嘅小朋友啦。你好叻啊！你哋。